小賢姐姐晚上好啊！係啊，我跟住你都好耐噶啦。哦，多謝晒，老粉嚟嘅。係我依家有件事想問下你啊。哦，咩事啊？即係多謝感恩的心啊。係咁樣嘅。即係我同我老公嘅感情咧就唔係幾好。佢咧就經常賭博同埋家暴我嘅。因為咧點講啊？佢咧就係一個疑心好重嘅人。佢成日飲醉酒翻嚟咧，佢老實講啊，之前我同佢一齊嗰時咧，佢就唔將我當人睇嘅。只要咧我講嗰啲嘢唔啱佢心意咧，佢就會攞皮帶嚟打我。點解你唔報案嘅？咁我就為咗個女咯，一直忍佢。你點解可以忍佢嘅咧？佢打你，你唔痛嘅咩？咁痛係痛啊，但係我為咗個女冇計啊嘛。咁點解你唔帶埋個女走咧？其實你可以帶埋個女走啊。而且佢仲係一個心理好變態嘅人哦。點變態？真係非常之變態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經常睇咗嗰啲小視頻，睇咗之後咧，佢就要求我要模仿。如果我唔制咧，佢就又攞皮帶嚟打我。報案有時候咧，有時候佢飲咗酒翻嚟，半夜啊12點幾，佢咧就會我哋喺農村啊嘛，佢就會拉開嗰個窗簾，佢就唔俾我着衣服，佢就推我去到嗰個玻璃門口嗰度，就叫我趴喺嗰度。佢就喺入邊搞嘅。佢睇唔到佢嘅，淨係睇到你。係出邊嗰啲人經過咧，就會睇到我，睇唔到佢啊嘛。咁你話咧喺個村入邊係嘛，都係識噶啦，嗰啲人係嘛。咁樣我都好冇面噶係嘛。真係好冇面。係啊，咁熟人睇到咁樣係咪都幾咩啦係嘛？係啊。咁我後尾咧就頂唔順佢噶啦。唔係，我唔明白，佢一開始係咪咁變態嘅？一開始咧佢冇咁變態，但係比呢啲好少少，但係都係變態嘅。咁你咁變態，你都會跟佢嘅，其實佢好奇怪喎，你真係。咁以前就佢唔會咁樣啊嘛，係嘛？即係話喺人哋睇唔到嘅地方咁樣，係咪都冇乜嘢啦？係嘛？即係佢以前都有過呢啲行為嘅，同你拍拖嘅地方時候，但係佢喺人哋睇唔到嘅地方。咁後尾咧我就冇面留喺嗰度啦。咁我就去咗出邊做家政，去咗之後咧我就冇翻過屋企。佢咧就經常去揾我，我都冇翻嚟，我都冇面翻嚟啦。咁樣梗係冇面啦，我都冇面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喺個窗嗰度咧，人哋走過，你有冇俾人瞄到過啊？有啊，就係有咯，所以我就冇面咯。如果冇人睇到嘅話，我就覺得冇咩啊嘛。但係都係唔好咩啦，係咪先？有冇人問候你啊？你咁樣去搞？有啊，所以我就覺得好冇面咯。真係好冇面，唔係講笑。如果俾我一發現呢啲，我信我都唔信佢，我即刻走。佢一打我即刻報案告鳩查死個閪仔。咁有個女咧，又唔有個女咧，你養唔起個女嘅，帶埋個女走啦。咁後尾咧，我冇跟佢翻去之後，佢咧就喺出邊帶咗個女人翻嚟，帶咗翻嚟之後咧，佢就向法院嗰度同我提出離婚。咁個女咧就雞我，咁我個女咧就放我媽嗰度，叫我阿媽幫我帶。咁我個女咧依家佢就讀初中啊嘛，讀初中就都唔使我點咩理噶啦。咁其實你而家都開始逃離咗呢個魔窟噶咯喎，有咩好講啊？咁樣，佢死咗啊？而家咁冇，咁後尾我咪去咗做家政啦，係嘛？做家政咧，嗰個主家嗰兩公婆咧對我都算唔錯嘅。哦。咁主家嗰兩公婆咧就做生意嘅，都喺你而家係咪單身啊？係單身，就即係話主家兩公婆咧就喺出邊做生意，經常都唔翻嚟嘅。
咁我咧就喺屋企照顧一個老人家同埋佢哋個仔。咁你其實我同先佢一個老人家，個老人家係男定係女嚟嘅？男嘅，咁我同佢哋個仔咧個關係都幾好嘅。咁即係兩個之前即係男主人同埋女主人出去做生意，剩翻個老人家同埋個仔。係，咁即係話我同佢個仔個關係都好好。咁其實之前咧，我係唔知道佢個仔對我有嗰種男女之間咁嘅諗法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小燕姐姐，佢個仔啊，有一次咧就即係話佢阿爺爺啊嘛，就去咗旅遊。佢嗰晚咧就突然間走過嚟攬住我，佢話佢好中意我。咁佢話佢一直都中意帶佢好多個女仔。當時咧我個心都好亂嘅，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佢攬住我，佢又唔肯鬆手喎。你等等我突然之間佢就啱痕啊！你講啊，唔好意思。咁佢話佢已經滿咗18歲噶啦。咁我當時咧就突然間就明白咗佢個意思係嘛？咁咧就我哋咧就咁樣順其自然咁樣咧就咩咯？咁佢對我點會都好好。順其自然呢？咁佢平時又對我好溫柔，對我都好好。咁我又諗起以前我嗰隻係嘛？佢會唔會諗起你係佢老母咁大年紀呢？咁嗰時我又冇諗到嗰啲嘢，咁突然間有個男仔對我咁好，又咁溫柔係嘛？男仔啊，對比我係，但係對比我之前嗰個前夫咧，又對我打，又對我乜嘅，咁你個有人前夫係阿擔心我，叔啊！咁有人對我好，我肯定心喐噶啦，係咪？咁邊個唔想人哋對好啊？係咪啊？你中意個男咁仔係咪啊？後尾咧，係你好中意個男仔佢對我好好，中意。咁佢對我咁好，又對我咁溫柔，乜嘢都順住我，我肯定乜嘢啦。咁後尾咧，我就問佢，我話你以後去讀大學啦，會唔會揾個新嘅女朋友？之後就唔理我咧。咁佢話佢我覺得你唔會。我發現咧，你應該係好似你覺得咧，我發現咧，你好似好後生咁樣啊！你嘅思想。其實我又唔老啊，我又唔係好大啊。你幾大啊？我先38歲啫嘛。我今年38歲，但係我同佢一齊已經2年噶啦。我啲大姨媽喺度屙緊出嚟，好犀利，真係嘅。你有冇大姨媽先嘅？咁佢對我好，我肯定乜嘢啦，係嘛？我邊個唔想佢對好嘅？揾個對自己好嘅啦。你好中意佢嘅係咪？係啊。我點羨慕啊，大佬！你38歲，你大個男仔18歲。係。咁你38歲，20年之後你58歲，20年你停經。咁佢話佢大學畢業出嚟咧，佢就會同我結婚。咁我話，你講啊，你講。但係我咧又驚佢父母反對，因為我你覺得呢係大佢咁多。你都話你自己唔係，你話你自己唔係好老。雖然年齡不是問題，係咪？但係咧，我又諗到佢阿媽、阿爸會反對，所以咧我就其實同佢一齊咧，我都有諗過好多嘢，都係有啲驚驚地嘅，話時話。你驚咩啊？你話有啲驚驚地，我真係好痛苦啊，姐姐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就好似一個咧未經世事嘅少女咁樣，你俾我嘅感覺。咁佢對我好啊，主要。你真係有人對我好，我肯定心喐噶啦，係嘛？你真係好愛佢啊！我聽得出嚟嘅，我完全聽得出啦。
係啊，我係好中意佢啊，好愛佢噶，佢都好愛我啊。但係我一諗到呢，我大佢咁多，而且佢屋企環境又咁好，我就好有錢嘅咩？驚佢阿爸阿媽會反對，好有錢咁我呢就同佢提出分手咯。但係佢佢係咪又唔同意，好有錢㗎？係，所以我又驚啊，所以我同佢提出分手咯。但係佢又唔同意啦。佢又唔同唔同意。意之後呢，但係佢依家返到屋企喎，同我做嗰啲嘢佢都唔帶頭噶啦，唔帶頭咁佢就搞大咗我個肚咯。咁咁之後呢，我就將呢件事同嗰個男仔講，講咗之後呢，佢話佢就會同佢阿爸阿媽講嘅，然之後呢同我結婚領證咯。你真係好想同佢結婚領證係咪？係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，小賢姐姐，佢阿媽返嚟喎，乜嘢都唔問，佢就咁樣冚我兩巴喎，仲講咗好多好難聽嘅話嚟咩我咯，鬧我咯。我聽到你個把聲好難受係咪？當然啦，咁佢乜都唔講，又唔問又唔乜嘢，就咁樣上嚟就冚我兩巴。咁我依家仲係有咗 BB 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佢又講咁難聽嘅話俾我鬧我，咁我咪好嬲咯。嗱，你等等我好冇？你等等我好冇？嗯。因為我自己都聽到就嚟收經，你聽下啲評論，即係旁人點講啦。我當你朋友咁樣噶啦。阿種田大叔，你傾下啦。即係旁人點？阿小丸，你冇收經住，我係絕驚啊！聽到絕晒驚啊，吐晒血。你講啊！你諗下你自己冇話乜嘢，你大3、5歲都仲有講你大人哋20歲，叫阿媽同你係咪親姊妹冚你兩巴，即叫做捉蟲入屎忽，講粗口嘅，請你入嚟照顧人哋，你搞出呢鑊嘢。你自己講啊，仲有面上嚟講，及早去處理好你嘅個人嘅問題。阿媽同你親姊妹啊？咁又唔係我乜嘢，佢係佢個，我本嚟安安分分做嘢嘅。我想問下你自己有冇仔女㗎？我係有個女啊。嗱，有個女，我調翻轉頭講，如果你調轉頭係呢個男仔嘅阿媽，你有乜嘢反應？你講我聽。咁我一開始我哋要問俾人哋咁搞，你有乜嘢反應？唔係，你講我聽，你話個阿姨冚你，但係我問翻轉頭調轉，你個仔俾人哋咁搞，你有乜嘢反應？你自己翻嚟答我呢個問題啫嘛，係咪？小遠，呢個好問題，即係你係佢個阿媽，你點啊？你話打咪打你啊？答啊！好簡單嘅問題嘛，你個仔俾人哋搞，你點答我？唔係我搞佢個仔，係佢個仔嚟鬧我嘅。唔係，你記住，我阿小婉成日開咗直播到今日都講蝕紙巾乜嘢好，你冇擘開佢有導航入去咩？你冇同意有導航入去啊？你可以打電話俾佢阿媽，打俾佢父母，即係話你個仔有咁嘅偏向，應該點樣及早制止？一我就離開你頭家，二你就翻嚟處理。你應該係提前同嗰個父母講，你冇話你中意佢，你係貪人哋嘅錢，明白未啊？你應該同佢父母講，你個仔有咁嘅傾向，點樣制止？鎖好你個門，我係唔喺你屋企做啦，我出咗去，你翻嚟處理好呢件事，應該第一時間同佢父母講咗呢個問題。但係你未係，你係擘大個俾人搞，你叫做發老姣，想人哋家嘅錢。我又唔係貪佢哋嘅錢。你未貪錢喺度做乜？你講我聽。對我口啫嘛。我未講啦，其他人講啦，我未想發火啦。小遠唔好意思啊，等其他人講啊。你好，姐姐啊，你好啊，小遠姐姐啊，你都中意玩姐弟戀㗎？其實唔係玩唔玩嘅，係真心中意啊嘛，係嘛？年齡不是問題，順其自然咯咁樣。係啊，真心中意。咁而家我問你啦，而家嗰個20歲嘅男仔同你講我愛你，咁你信唔信啊？你講啦，你信唔信啊？
信。19歲啫嘛。當下係信，咁你點樣保證啊？一個20歲嘅男仔，佢連佢自己都保證唔到，佢可以保證同你嘅幸福咩？呢個係第一點。第二點，我想問，以後你用咩嚟維繫呢段感情？咁你有咩叻？咁佢話要同我結婚啊嘛。佢話啫，咁我要一個20歲嘅講啫，佢話啫，佢而家講，過2年佢就唔講噶啦。你傻噶？我有咗 BB 啊，依家。係啊，有咗 BB， 你以為你捆得住佢啊？大把人啊，年齡相當啊，結咗婚啊，有 BB 都離婚啦，你捆得住佢啊？你做好以後你獨自帶個 BB 嘅準備未？我仲有個問題問你啊，佢又中意我，我又中意佢。你讀咗幾多年書啊？我同你講，呢個世界上最容易改變嘅就係兩者之間嘅感情，你哋冇血緣關係。一句我愛你係好容易講嘅，但係你點樣保證佢呢句我愛你係一生一世啊？唔係但係我搬咗出去，佢嗰個男仔佢叫我冇打咗個 BB，佢話佢會諗辦法嘅，佢要佢會同我一齊。諗辦法，佢20歲咋，佢自己都冇經濟能力啊！而家佢屋企人反對啊，佢阿爸媽都唔會俾錢你哋噶。你哋點樣維繫你感情？你講出嚟啦！你係咪有錢個人啊？佢老豆老母關水龍頭，你做乜嘢啊？你講我聽。你養唔養得起呢個男仔，同埋養唔養得起你嘅細路？你講，你唔可以下下都靠人哋父母，人哋父母依家反對人哋一個先都唔會俾你，你明唔明？人哋佢都仲未關水龍頭成熟。。唔係啊，佢個心智都未成熟。點算啦？嗱，我問你啦，你咪有個女讀緊初中嘅？係啊，咁如果個伯父搞咗你個女，有乜嘢心痛啊？呢個我唔比喻啊。我比喻啊，直接就咁比喻俾佢，等佢針刺咗佢個心啦，睇佢痛唔痛啊？唔會㗎，佢啲咁嘅人唔會換位思考㗎，你直接俾翻個問題已經得㗎啦。唔係兩如果佢識諗啊，佢都唔會去咁樣搞人哋個後生仔咯。嗱，我就喺度講人哋一個企業有錢嘅人，你讀咗幾多年書，你管唔管得個企業？個細路仔第日繼承佢嘅家族，帶個阿婆翻屋企，呢個係我阿婆，唔係老婆，係阿婆。有冇人笑啊？皮眼面毛都跌埋啊！自由噶嘛，係咪？都唔分自由呢條年齡啦，毛，係咪？咁就又話我發火啊！小遠個頭，我唔想發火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永遠係企喺你嘅角度，你自己認為點啊？點個男仔講咩你都信，你有冇企喺個男仔嘅角度講？即係如果你仲後生，你嫁咗個阿叔，咁你過2年啦，嗰個阿叔又老嘅啦，乜都做唔到啦，呢啲同你捱啊！嗱，你點解你未諗呢個問題？嗰個後生嘅去讀完大學翻嚟管理，學埋管理識管理呢個企業，但係你乜嘢都唔識，你係寄生蟲。明白未啊？我唔想鬧你係寄生蟲，你連學習乜嘢都冇，你就得個唔係啊，而家嗰個男仔咧，啱啱出嚟咧，可能都未溝到女，佢攞你嚟學習嘅咋，攞你嚟試驗但係我前半生已經夠苦噶啦，係咪？苦乜嘢苦啊？姐姐好，你好，我唔講啦，等人哋講啊，小遠唔好意思啊，費事一陣間我發火姐姐，你可唔可以聽人講嘅啫？你永遠都係強調你自己諗法，你點樣苦啊？點樣苦？你係冇諗到個男仔過幾年佢會飛咗你啊？呢個係事實，一定會發生嘅。唔係飛唔飛，係父母反對。咁啊，第一父母反對。嗱，你自己阿姐姐，你自己如我同你講，你有能力養住呢個小朋友嘅，你有冇能力先？你做保姆，就算我有能力，咁我都可以去做嘢噶，係咪？你有能力你做嘢係咪？你而家38歲，你生咗個小朋友出嚟，你要重新帶，咁邊個養啊？你喺邊度有錢啊？你而家係一個單身媽媽，多謝 JC。啊？咁我依家都可以去做嘢噶，一你邊做嘢而家做一邊咩咯？嘢，阿姐姐仔，你聽我講，你而家做嘢，咁個小朋友唔使錢噶，你生出嚟唔使錢噶，讀幼稚園唔使錢噶。咁如果我對攞咗證，佢父母就唔會反對啦。你真係佢係咁諗啊，所以你同佢講呢啲冇用，佢係咁諗嘅。阿姨，黐線嘅波包。阿姨，你係咪佢真係搞可以叫佢姨啊，38啊！阿姨啊？即係話小遠都可以叫佢姨啊！你明唔明白？你搞錯咗方向啊！點解有個阿爺你唔搞，走去搞個僆仔嘅我相？信我可以養大個 BB 嘅。我問你啊，姨，點解嗰個阿爺你唔搞？咩啦？係咪？我自己個女我都養得咁大啦，家陣。點解嗰個阿爺你唔搞，走去搞個我孫一樣可以嘅？帶個細佬哥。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聽到。你聽嗱，波唔聽我包問講嘢你，點解你唔揾阿爺，要揾個孫？
咁係佢個仔嚟乜嘢我啊嘛，又唔係我會揾佢。你應該揾個我而家教你，你點解要揾阿爺咧？你好啊一葉你或者可以講啊大權在握喺佢阿爺度咧，明唔明白啊？大權在握啊，喺佢阿爺度啊，你搞佢阿爺，咁你咪淨豐富嗰啲銀紙。嗱，有人話咧，覺得好恐怖啊！點解？第日咧，邊個屋企夠膽請工人啊？路嘅又搞，亂嘅又搞。我聽唔到佢哋講嘢啊！我錄開先啊！亂嘅又搞，路嘅又搞嘅，咁點辦啊？唔係啊，你嗰度你嗰度俾人封啊嘛。阿姨啊，阿姨，你有咗幾多個月啊？而家嗱，呢個朋友仔啊，呢個你講乜嘢啊？阿一葉姐，喂，佢又 cut 咗先。係啊，即係即係阿姨，金吉仔，你嗰個問埋呢句姐好唔好講。啊？姨，可以慢慢咧。你有咗幾多個月啊3個月。哦，好啊，金吉仔你嚟啦。嗱，呢位我唔叫你阿姨啦，38歲，我叫你呢位女士啊，我就係同人講都唔係姐姐啊。喂，我仲係講現實啲，我就當你呢個幾大？講埋先。冇所謂，你出聲啊，冇所謂，冇所謂，有佢冇所謂喺度噶，佢講下啦，咁樣。冇所謂。佢個男朋友幾大？20歲啦。20歲，佢38歲，冇子年啊！你到底想點噶？我都冇點，我評論一下咋。咁你覺得我有冇可能啊？其實咧，其實呢位姐姐咧，如果你大8年啊，你去夾硬用個肚嚟逼啊，都有少少可能性。你大18年有乜可能啊？諗都唔使諗啦。嗱，有人話阿小婉你夠中意後生噶啦，我係中意後生噶，但係我即係你話如果我有實力嘅，我可以享住個仔嘅。可以買別嘢俾我個仔嘅，買勞斯萊斯俾我個仔嘅，咁我可以孖你玩玩咯。但係如果我考慮到我自己快釘啦，我個仔呢，即係我仔呢會俾人歧視嘅，咁樣我就唔拉佢有咯，幫佢反就得嘅。嗱，我就係同你講呢位女士，係，我想同你講呢位女士，我同你現實啲講所有事情。咁我講定你講啊，冇所謂，你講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冇人講係得你講啫，金吉。OK。喂，嗱，我想問下呢位女士，講現實啲啦。你而家就有咗3個月生計，咁呢，而家你所謂嘅男朋友20歲，未有工作能力，好啦，佢而家靠緊阿爸阿媽照顧緊，讀緊大學。阿爸阿媽呢，個阿媽就冚你2巴，趕你走。我就係想問下你。你就算同呢個20歲嘅後生仔一齊離家出走，你哋有咩本事養呢個小朋友？我唔講你個女住。咁我都可以去做嘢㗎，佢又可以做嘢。好，一齊做嘢嘅話，你期唔期望呢個你就算攞咗整到啦，夠21歲，我唔知係咪21歲啊？你過來，我就當你21歲先啦。一齊攞證出去嘅話，我想問下佢1毫子都冇，你肯定一樣嘢。你肯定一樣嘢先，佢阿爸阿媽一定1毫子都唔會俾呢個小朋友佢個仔噶啦。你哋兩公婆有冇呢個能力？你聽埋我講，你哋兩公婆有冇所謂兩公婆有冇呢個能力？你記住啊，你自己做緊，你自己已經38歲，你自己嘅工作能力有限。你個男朋友20歲，佢亦都未讀完書，你諗下佢做到幾多錢，搵到幾多錢一個月？你諗下。第一呢個其一咯，第二你諗下，因為你如果真係中意呢個男仔，中意呢個20歲嘅男仔，因為你離家出走，連書都冇得讀嘅話，你於心何忍？一個大好青年就毀喺你呢個女人手上。你講下，姐姐。其實你哋講呢啲呢，我都有考慮過。佢可以唔讀書，可以一齊去做嘢。你係咪？我而家即刻話你咁樣叫做我中意呢個男仔啊！你除咗中意後生之外，我想問下你中意佢啲乜嘢？你而家毀咗佢前途啊！
嗱，你等等，我問你一句話，咁你話佢可以唔讀書可以做嘢，我問你，如果你個女而家讀初三，佢拍拖，佢唔讀書啦，佢本來可以讀大學嘅，佢走出去做嘢啦，同為咗個男仔，你會點？咁佢要咁樣，我都冇計㗎。佢肯定咁講㗎喎。咁你咪毀咗佢前途啊？你覺得係咪啊？明明佢可以大學畢業嘅。姐姐，我同你計一條好簡單嘅數。而家你男朋友咧，仲有2年先至畢業。咁呢2年咧，係靠你一個人養起一個大男人，同埋養起一個細路嘅。咁加埋咧，佢畢業出嚟咧，係搵工做，係慢慢係好低人工嘅，再去做起。咁樣你得唔得？你可唔可以承受佢呢幾年養起佢哋？如果你而家叫個男仔唔讀書咧，佢老豆老母一定同你打過，話俾你知。你自己諗下啦，你毀咗你個男朋友啦。如果你連書都放棄，跟你喺埋一齊，你永遠入唔到佢屋企嘅，話俾你知。你以後就做野鴛鴦啦。佢都已經唔尊重我噶啦，係咪？咁我何必考慮佢咧？我想問下啦，呢位女士，冇女之情啦。我真係唔想再講你做過啲乜嘢，我淨係想問下你係咪真係好中意呢個男人呢個男仔？係啊嘛，而家個男仔就爭2年咧就讀完書啦。你有咩能力養呢個男朋友去讀完呢個大學？你有冇本事？你如果真係中意佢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係咪應該放手翻去父母身邊，而你走去離開佢？哪怕你養唔養呢個小朋友，肚裏邊嘅小朋友都好，呢個我唔會勸人哋會落，但係你諗清楚，你所謂中意嘅男仔，而家係仲爭2年或者3年，佢都繼續讀落去。你愛佢，你呢啲愛佢咩？我真係想問下，你呢啲叫自私啊！你呢啲都唔係叫做愛啊！可以擁有愛情咩？姐姐，你而家叫害佢，唔係愛佢。你搞清楚咩叫做愛？你而家搞到佢同佢父母反面同你喺埋一齊，佢就唔可以依靠屋企嘅呢啲資源去有所發展。佢一世玩完，佢都揾唔到咩大錢噶。到時候個男仔後悔咗，佢冇可能血肉分離噶。你冇可能做到呢一點噶。到佢而家可以咩同你講，因為佢仲細個，佢老腎都未生埋。88分你好。過多2年佢就唔得噶啦，咁你點算啊？我想問佢，即係依家大肚喺邊度揾錢養個細蚊仔？啱先已經問過啦，佢話佢可以出嚟打工，佢應該有少少嘅東西喺度。佢大肚喺邊度？去邊度揾錢？佢生細蚊仔去邊度揾錢翻嚟？其實呢個男仔佢冇咗佢父母，佢唔知行到點樣嘅。你唔單止毀咗佢啊！如果你話你可以睇住佢成長，陪伴佢成長咧，你可以觀望。但係而家呢個時期，你真係好唔應該啊，姐姐。嗱，姐姐，我而家教你，我而家話俾你。到時候我生咗個細蚊仔落嚟，佢哋屋企可能自然就會咩啦。錯啦，就係呢個問題啦。一定錯啊！我話俾你，就算你生完個細路仔出嚟，我而家就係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就係我係嗰個男仔嘅父母，我話俾你聽我會點做，我係你個男仔嘅父母啊，話俾你聽我會點做，我唔會俾個男仔同我個仔同你結婚，你中意生就生落嚟，我唔會俾個仔同你結婚嘅。你中意生就生落嚟。我想問下有冇豪門奶奶先啊？連多1、2個豪門奶奶啊！啊，你中意生落嚟好啦，哪怕你話要攞撫養費，佢冇問題，佢個月俾1500蚊你咪繼續養咯。有冇豪門奶奶啊？佢唔會俾個仔同你註冊嘅。唔係啊，爸爸，我好肯定佢個爸爸媽媽由得佢生，亦都唔會離。你諗下，姐姐，因為而家先20歲咋。唔係啊，到時候啊，就算要仔都唔會要乸。唔係，我覺得連仔都唔會要，因為個20歲仔佢仲有大把青春啊，佢仲可以揾第2個老婆。明唔明解啊？有冇豪門奶奶啊？有冇豪門奶奶啊？因為使乜要豪門奶奶啊？普通奶奶啊，都過唔到關啦，仲使講豪門奶奶？你外母嚟嘅咋 ，Vivian 啊？我樓上嗰個咪豪門奶奶。豪門內母啊，波巴。姐姐，我問下姐姐啊，頭先我同佢講嗰番說話，你會覺得點樣啊？係咪好委屈啊？
咁嗱咪。你個仔都我啊真係想我個你喊女嫁豪緊係咪啊門嘅，我抌到幾多錢去教育我個女啊！屌，如果我個女以後做保姆，你想嫁入豪門諗都唔使諗啦！我係想我個女嫁豪門係啊佢喊緊啊小圓啊，你知唔知道我佢喊緊啊抌幾多錢去培養我個女啊？喊你知唔知乜鬼啫，姐姐你戇居啊你！我直頭想飛腳埋嗰啲嘛。仲要大18年啊！哎呀，你真係霸道總裁愛上舌傾俾你啊！都話咯，你搵食嘅，你都食到老噶啦，你仲食個後生咁係啊，鬼姐姐，啊！你係咪睇短劇睇太佢多啊？冚你兩把事少啊，真係。咁多個有錯咩2年前啊，佢結婚，佢夠18歲未啊？我唔知你喊乜鬼啊，姐姐如。果真啊，2年前佢未夠18歲啊，一陣間人哋告你啊，勾引佢個仔啊，你正麻卡叉飯啊，話俾你聽。你喊緊係咪啊？係啊姐姐，其實係啊喊緊啊幾歲你同佢喺埋一齊㗎？佢喊緊啊！唔係啊，我想問下呢位小姐。你個仔就係咩我嘅啫嘛？你唔好喊住，我想同姐姐你講，唔係啊，俾我爸爸我講兩句。我想冇出問下聲嘅小圓，佢姐，哋個個你聽唔到係咪啊？我聽唔到啊！聽唔到，只能夠再見再練，想你賺到你有啊！你而家就喊啦，我哋只不過係提前，唔係啊，我哋只不過係提前話個未來俾你知，你就我哋冇喊啦。蝦你啊，姐姐。到以後啊，真正發生嘅事情嘅時候，你喊都冇眼淚啊，姐姐你明唔明啊？依家話俾你知，你都受唔到啦。嗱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呢位小姐，你話講到咁中意個男仔，其實你中意個男仔，你想唔想佢第時有一番作為，飛黃騰達？我淨係想問下你。我都明白我個命點解咁苦嘅。你唔苦㗎，你聽我講。睇你知唔知啊？佢嘅格局啊，達唔到你講㗎，佢冇咁嘅格局啊。唔係唔緊要，小姐，我都係想問下你，你話你唔係命苦㗎，我淨係問下你呢個問題啫。你想唔想你個所謂嘅男朋友第時有一番作為，會飛黃騰達？你想唔想？佢阿媽咧就打過幾次點俾我噶啦，但係咧想約我去即係談判啊嘛，咁我聽日可唔可以約佢上嚟啊？好似冇聽我講嘢咁。講啦，聽唔到啊！我講你嘅意思話你佢打我哋幾次電話嚟俾你，佢想同你談判，你想約佢上嚟呢度談判啊？係啊。發瘟嘅你真係。唔係啊，小遠，佢係叫你去同佢嗰個男朋友個媽媽去講啊，俾佢入門啊，佢嘅算盤啊打到咁啊，1蚊雞啊，叫你幫佢啊，明唔明？阿姨，你小圓姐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啊，嗰個上面嗰個阿姨啊，你係想生個我想你小朋友出嚟？哋嚟啊嘛，可唔可你以啫？想生個小朋友出嚟，你就以為人哋可以入門，其實你咁樣仲加入唔到門啊，因為你夾硬嚟，因為我教你啊，你可以咁樣。如果你而家同佢一齊咧，我覺得你就等佢讀完書先，你搞掂咗你而家嗰個咩先入到佢啊，再跟住咧，你睇下後邊有冇機會，咁樣仲好啲啦，係咪先？呢個下邊嗰個你做咩叫人哋阿姨啊？但係我都唔明白我廿幾佢要殺歲，叫散我哋咧。阿姨好正常啫。因為你咪真係廿幾啊？係啊。姐姐，你到而家都未明白點解人哋要拆散你啊？聽到啊聽到啊因為你差落去啦距太大啦，明？係啊，同爸爸一樣。小圓我落去姐先。姐，係你好。小圓姐姐，等我講俾佢聽啊！嗱，如果我係佢阿媽嘅咧，我即刻就同佢搞佢出國，我即刻就去咗俾佢外國讀書。你咁樣夾硬嚟唔得㗎，阿姨。妖，你把聲聽到啊50幾歲，仲係20幾歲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啊？如果我係個男仔嘅阿媽，我即刻就搞佢出國，我即刻就送去外國讀書，我唔會俾佢再見到你嘅。係咯。我哋個男仔就唔想去啊，佢阿媽都有咁話。你唔想去啊？你講啊？咩？你以為你有個小西瓜好犀利咩？我頭先我講嘢唔知你聽唔聽到啊？我話俾你聽啊，如果因為你未同我個仔結婚啊，你中意留翻個 BB 你就留翻個 BB， 我唔會理你嘅。啊，你想話做鑑定，我做唔到鑑定。當你真係做到鑑定嗰陣時，我會每個月俾1500蚊你，我就唔會再俾我個仔再同你做乜嘢噶啦。明唔明白，阿姨？其實姐姐啊，姐姐你有冇父母㗎？有啊。你有冇同你父母傾過呢樣嘢啊？
唔夠膽講。咁2年時間我真係好唔捨得噶嘛。我問你，你父母係咩意見？你可唔可以講出嚟？你唔好成日講埋啲咁嘅，你一廂情願嘅話，你咁樣一廂情願，你講嚟講去都冇用噶。如果你唔聽我哋話，你以後自己去受翻。但係而家我想問你一句，你唔聽我哋講，咁你有冇？你父母係咩意思？點樣同你講？我冇同佢哋講過。咁你點解唔講啊？你唔敢講啊？咁呢啲咁嘅事啊，都冇必要佢對咁你咪將呢啲冤屈同你阿媽講咯，睇下你阿媽咩講法咯。你既然都唔信我哋嘅，你問你阿媽啦，不如。我聽日可以約佢上嚟嗎？你約邊個？約你阿媽係咪啊？唔係佢約佢嗰個男仔個阿媽啊！你寧願約你自己阿媽上嚟，都好過約嗰個人哋嗰個唔關你事噶，佢唔會要你噶，差18年啊，大佬。我都叫你噶啦，好勾唔勾都係勾個僆仔咧，勾阿爺咪好咯。你約你阿媽上嚟，仲有得聽我同你講。你咁樣啊，好唔好啊？你叫個男仔嘅媽上嚟啊！我聽日就教佢阿媽。嗱，我唔講點樣啦，我哋講公道話，我哋講公道話，你睇下佢媽媽嘅態度係點樣嘅，好唔好？可以。得啦，咁你聽日啦，你聽日你可以晏晝上入嚟，可以晚上，你睇下你幾時得閒嘅。好嘅，多謝小燕姐姐。唔使多謝我再同你講句，你用乜嘢條件去同人哋嘅仔喺埋一齊？嗱，我唔係話睇低呢個工作。你照下塊鏡啦，有嘢就肯定會養得起自己噶啦，係咪？你養得起，你經唔過歲月嘅洗禮啊！嗱，我知道啦，我知道我哋可以，佢 cut 咗線。個男仔冇辦法跟你去捱噶，冇錯啦。佢 cut 咗線，走咗啦。走咗。算啦，睇下聽日點啦。我覺得叫佢自己阿媽上嚟仲有用，叫人哋個奶奶人哋睬佢都傻啊。個男仔啊，奶奶，佢想啊嘛。個男仔啊，當佢阿媽一山水喉啊，佢就好多嘢諗噶啦。我話俾你聽。叫翻佢阿媽上嚟，保證同我哋意見一樣。佢唔信我哋都要信佢阿媽。當佢阿媽山水喉咧，佢嗰個男仔就要諗噶啦。應該刪噶啦話，買貨啦，唔好為佢嘥時間。好啦，買貨啦，小遠。係咯，好啦。小遠啊，你嗰邊係咪好凍啊？我凍啊，因為我有高山氣候啊。我見你呢幾日講嘢咧，前幾日咧講嘢嗰啲聲咧。